Hello，又係我 Sharon 啦，又係我 Abraham 啊！今日又想同你傾下偈啊！係啊，傾下咧，你其實係咪周星馳呢個嘢係咪你嘅年代咧？哦，咁佢一定係我哋嘅年代㗎啦，唉，冇辦法啦，即係我覺得年齡暴露係咁㗎啦。一講周星馳嘅話，咁周星馳你中意啲咩？邊套片啊？你自己最中意？我覺得最好笑，當然就係食神啦，喺呢個珍寶海鮮坊嗰度拍嗰個食神啦，亦都幾好睇嘅就係國產007。哦，周星馳真係由細睇到大嘅，係你咧？我都好中意嚇。其實套片我都中意，因為我好中意睇笑片。唔知每一次開心或者唔開心都會攞翻周星馳嘅片出嚟睇嘅。即係我都好中意佢嘅。咁今日咧就想播翻佢有一個片咧，我哋好中意嘅。係啊，好去片啊！好啊，嚟啊！得㗎啦！007親自簽字承認走私販賣國寶，罪無可恕，無需審判，即時槍決。翻去！嗱，咪住先啦，我冤枉啊！嗱，咪住先啦，我冤枉㗎！我根本就冇偷睇到國防機密。你哋做人要有啲良知先得㗎。係人哋知道我盲㗎嘛？你哋居然屈一個盲人話係偷睇國防機密咁，改手續，我同阿陳局長都好熟啊，間唔中係飲下茶添啊！咪住啊！咪住啊！我老豆就係陳局長，你殺我叫你殺翻你啊！局長，冇啊！我咁靚仔，我真想死啊！真係笑鬼死！點解我哋要破呢條片咧？就覺得有時啲嘢因為好諷刺嘅，咁所以 Abraham，我哋今日其實好想講下咧，喺90年代嗰個世代裡面咧，就係好多人喺嗰個位度移民，例如張國榮啦，有移民過，你可唔可以講解下張國榮移民係咩過程咧？張國榮移民啊！嗰陣時咧，佢就簡單少少嘅。張國榮移民咧，就係佢係用一個所謂 self-employed 嘅身份啦。咁佢就直接就係因為佢係當時當紅歌星，咁佢就諗住退休啦，就話我唔出嚟啦。咁樣咧於是佢就直情申請咗移民，就係過嚟溫哥華呢度。佢同佢嗰陣時嘅摯愛唐唐咧，就喺呢個西灣 British Properties 嗰度買咗間樓。咁最後當佢不幸過咗身嘅時候咧，就有啲歌迷就其實喺 Stanley Park 嗰度咧就整咗張凳咧紀念佢㗎。我哋有機會咧可以去睇下㗎。好，咁講翻周星馳先，我哋 Sharon 好中意周星馳。咁呢幾排咧就新聞報道話佢俾人拒簽嘅，其實拒簽唔係得。我哋撳啲新聞出嚟先啦。好。移民啊，喺加拿大俾人拒簽啊。係啊，發生咩事咧？可唔可以講一講？哇！呢一個咧好得意嘅，其實咧呢件事咧係呢個我哋頭先睇翻呢個新聞啦，有講過啦。咁其實呢一樣嘢咧，其實佢都係佢一開始係幾時想嚟加拿大咧？1992年、93年，咁佢實際上入紙就係93年嘅時候。咁咪就係頭先嗰套片嗰個，即係佢拍緊嘅時候啦。OK，係啦，好咁樣咧，咁其實咧，亦都咧去到一個地步咧，就呢一件事。咁佢簽咗幾多次咧？Very good question。其實係有一個嘅法庭上面有文件咧，係講呢件事嘅。咁不如我去用睇翻呢個法律嘅文件啦，去講呢一樣嘢啊，好唔好啊？
咁啊，變咗大家咧可以跟住都有得睇下呢一樣嘢先。好，咁啊嚟料啦，係嗱，先講俾你聽，呢個就係 CanNews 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加拿大嘅即係個法律網站，就將啲判詞擺咗上去嘅。呢啲即係周星馳嘅判詞，係啊，其實擺咗上去，係啊，其實個個都有得睇到。係啦，因為佢呢個有重大公眾利益啊嚇，重大公眾利益。咁呢個咧睇下周星馳係星 Chi Stephen Chow 啦，咁佢嗰陣時走去告咧呢一個移民部嘅移民部部長。係啦，就上訴，因為咧佢93年已經93年申請嘅時候，佢94年俾人拒咗一次，然之後佢上訴咗一次，咁佢上訴就話發還重審啦，然之後咧就將個 case 由新加坡轉咗嚟香港，咁喺96年咧就佢簽咗佢，然之後佢就話唔得，我要再上訴，上訴到去呢一個咧，上訴咗去呢一個嘅聯邦法院啦。咁而家我俾你睇呢個咧，已經係上訴去加拿大最高法院最後一次嘅上訴。佢都幾想嚟加拿大㗎。哦，應該係啊，我相信佢係好想嚟加拿大啦。都好堅持要過嚟。哦，係㗎，即係有呢件事㗎。咁啊，其實佢俾當然啦，佢亦都有一啲嘅問題啦。咁我亦都咁個最大問題，佢最大問題見到問題乜發生咩事咧？可唔可以講下個案例俾我哋？好啊，如果係嘅話，我講少少啦。最大問題咧，就係話佢唔知道話佢咧同一啲咧黑社會組織有一啲嘅聯繫，就係咁樣啦。He knew the organization which supposed as to be a member. He knew the basis of suspicion， 即係佢同佢一啲嘅黑社會有關嘅影業公司啊，或者同佢哋嘅黑社會嘅頭目係有一啲唔同嘅關係，係啊，就係有啲咁嘅情況啦，係啦，就咁樣嘅情況，係啦，所以咧就最大嘅問題可能係呢一個，其實係移民過嚟移民呢一樣嘢咧，係一個 red flag 嚟嘅。冇錯。如果佢係查到你個背景有啲可疑，或者有啲即係好似呢個個案咁樣，佢係根本就係移民唔到過嚟嘅。係啦。係咯。因為移民部咧有權咧係去根據你個背景咧係做一啲嘅盡職審查，睇下你有咩牽涉咩資金啦，你牽涉咩嘅人物啦。佢覺得有問題嘅時候，其實佢係會咧約佢去做一啲特別嘅 interview 嘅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去到今時今日去到第四次係咪啊？第四次移民潮？唔係第四次拒絕佢。係啊。咁所以你覺得佢唔會再上訴咧？冇㗎啦，已經係去到終極㗎啦，係終極㗎啦。即係佢永遠都唔可以嚟到加拿大嘅。除非佢有一個好嘅理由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基本上咧，移民部因為佢先前嗰佢同一啲社團有一啲嘅聯繫，或者佢幫一啲嘅社團咧，係去幫佢將啲資金咧去做一啲嘅洗白嘅時候咧，咁其實都未必有機會㗎啦。好，咁希望呢一樣嘢可以即係多啲知識關於移民啦。原來明星都有咁多嘢要考慮嘅。明星移民仲更加多嘢考慮嘅。好，咁係咁多先啦，下次再多啲 news 再 share 俾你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